我終於嚟到夢寐以求嘅冰島啦！大家好，我係 Anson Cracker， 今日係冰島環島遊嘅第一日，坐咗17個鐘頭飛機咧，一到埗落地咧，即刻去租車公司度攞車，成個過程咧係好順利同方便嘅。今次咧我選擇咗呢一間 Lotus Car Rental， 係對比過之後咧覺得性價比最唔錯嘅。呢幾日就靠晒你啦！好啦，我哋開始正式出發啦，沿途冰天雪地嘅風景咧已經震撼咗我哋，揸咗40分鐘嘅車程度咧就終於到達我哋今日最主要嘅行程啦，就係呢個冰島必嚟嘅藍湖溫泉 Blue Lagoon。唔係講笑，真係超舒服嘅，啲溫泉水完全消除咗我哋搭咗咁多鐘頭飛機嘅疲勞，而且一出到去咧，成個場好似夢境咁樣。加上我哋嗰日天氣好好啦，人流咧亦都冇網上講嘅多得咁緊要，所以成個體驗咧對我哋嚟講都係好好玩、好特別嘅。轉眼間嚟到首都睇一睇呢個具代表性嘅教堂，去咗食一間幾唔錯嘅 Cinnamon Roll， 然後就要火速揸2個鐘頭嘅車咧趕去我哋今日要住嘅酒店啦。點知喺首都塞車塞咗半個鐘，加上冬天嘅日照時間好短，於是有驚無險喺黑夜之下咧揸咗個半鐘頭嘅車咧，終於安全到達酒店啦。酒店有餐廳嘅，本身 book 咗7點半，但係最後8點3先到。呢個煙三文魚不錯嘅，番茄湯咧都好暖胃，仲嗌咗份超好食嘅羊扒，真係大滿足啊！好啦，第一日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